你覺好，得係好，好，早晨，大家好，歡迎今日大家一早嚟到每周規劃喎。咁啊，我就係你哋今日嘅節目主持人啦，我叫 Keith，我本身係一個醫療嘢工程師啦，亦都喺度嗯，咧就做到一個創業者白金嘅業績嘅。咁啊，今日好開心啦，請到阿 Leon 啦，又係 Leo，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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啦，係啦，Leon，Leo，係係啦，係係係，我又要再錄過啦，cut 咗個唔緊要，唔頭嘅啫。緊要，好，早晨，大唔緊要，家好，我係 Keith 啦，我叫我短三六碟再嚟個啊，好少咁嘅，係嗰陣一個係再嚟個啊。，OK，早晨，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每周規劃啦。咁我係今日大家嘅節目主持人啦，我叫 Keith 啦，我自己本身係一個醫療嘢工程師啦。咁啊，今日嗯好高興咧，就邀請到啊 Leon。，Leo，Leo，Leo，點解我成日都講得 Leon 嘅？Leo 啊，哦，Leo 係啦，Leo，Leo，係啦，係啦，係啦，唉激死我，係唔緊要，好，好，再嚟個，再嚟個 好，Leo 係好，早晨，大家好，歡迎大家今朝嚟到每周規劃啦。我係大家嘅節目主持人，我叫 Keith 啦，我係一個醫療嘢工程師啦，喺度做到一個長嗯者白金嘅業績嘅。咁咧今嗯，日咧好開心請到 Leo 咧同我哋分享嘅，佢咧啱啱上個月咧就成為咗一個銅章嘅業績喎。咁樣啦，首先咧我邀請阿 Leo 介紹下自己先。Hello，大家好，我係 Leo 啦，咁我係一個高強度太極訓練導師 HIIT 嘅 trainer 嚟嘅，係啦。哦，咦，又好得意喎，點解你 HIIT trainer 會走嚟做呢個發展呢個 M 微嘅咧？咁你點樣接觸到 M 微嘅其實？其實咧，我接觸安利咧，係因為我太太嘅數學補習老師啦，咁佢同我太太分享呢個生意喎，咁當時我太太聽到係一個生意，咁所以就叫我都聽下啦。咁之後我聽完咗之後咧，就了解咗件事咧，係覺得都可以繼續了解嘅，因為其實當時我就唔係話太清楚嘅，係啦，咁就咁樣開始啦，就會出席去一啲聚會啦，同埋一啲認識咗多咗安利嘅價值咯。哦，你本身係已經係 HIIT 教練啦，定係你入咗嚟安利之後你先做 HIIT 教練？其實我係入咗嚟安利之後咧，發覺我需要一個身份嘅引流啦，咁所以我就去投考咗一個 HIIT 教練呢一個即係嘅證書咯。本身你做咩㗎？我本身係從事貿易相關嘅工作嘅。咁貿易嗰方面又點解會咩情況咧？而家又其實貿易方面咧，因為其實一路咧，我之前嘅工作都係從事貿易相關嘅行業啦。咁隨住世界經濟環境嘅轉變啦，科技嘅進步同埋唔同程度嘅平台化，咁好多行業都面臨好大嘅挑戰嘅。咁而貿易呢一行咧係頗嚴重嘅，咁所以我一路咧都有留意一啲其他嘅機會啦。咁直到我遇到 Amway 呢個生意之後啦，就再深入去了解啦。咁發覺咧係一個近年少有嘅一個可行嘅方案啊。咁例如啦，因為本身我哋即係世界經濟嘅環境都係淘汰緊一啲中間人啦，咁一啲科技就係取代緊一啲嘅職業啦。咁但係 Amway 呢個生意就正正係人嘅生意咯，咁就好難被淘汰咯。咁所以我就安排咗啲時間去發展呢個生意，係啦。咁你都好犀利喎！你睇得通 Amway 同埋你都係一個尋找機會嘅人喎，名單誤選裏邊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嚟係啊，喎。正正我就係尋找機會嘅人啦，啱唔係啦。哦，好好喎。咁嗯。咁你又點解即係你由幾時開始發展啦？咁你又點樣去到呢個業績嘅咧？其實我大概一年前到，都係上年嘅11月啦，去開始入嚟呢一個平台度去了解、去觀察呢個生意嘅。咁響大概觀察咗2至3個月之後，其實我發覺呢個生意都係一個好有機會可以成為我其中一個事業嘅一個生意咯。咁所以我就開始大概響半年前度啦，就好積極咁喺度發展。係啦。咁積極發展最初你係即係點樣做啲乜嘢嘅咧？其實其實我積極發展，即係當我之前啦，去了解個生意同積極發展嘅分別就係、我係開始去為自己去定立啲目標啦。咁嗯哼，喺裏邊就喺目標上面就其實我即係對上個月我就發生即係有啲咩唔同咧，就係、我喺對上一個月就我除咗定目標之外啦，我仲係將呢個目標分享俾我身邊嘅人咯。
咁可能因為我分享多咗新年俾嘅人，俾多啲人知啦，咁佢哋都感覺到我嘅能量唔同咗啊，咁就嗯好多唔同嘅事發生啦。就例如係我係多咗好多，即係我心態上面都有轉變嘅，就係邀嗯約咗好多健康營養嘅諮詢啦，咁同嗯，埋出席咗多咗好多有啲非 Amway 嘅聚會咯，咁啊認識到多啲嘅人咯，係啦。我例如咧，例如係可能我哋會去一啲商會啦，咁係我哋可能會參加多一啲嘅興趣班啦，或者可能跑步班啦，又或者係一啲其他啲唔同類型嘅運動，因為本身我個人都中意做運動嘅，咁所以我幾好都啲啊。係參加好多係啦，哦，即係你透過你參加啲活動，令到你個網絡就增大咗啦，可以識多啲唔同係啦，人啦，咁你就可以係啦，更多嘅對象去跟進啦，係咪？去分享呢個生意或者分享呢個營養嘅知識咯，係啦，係啦，哦，係啦。咁你發覺個效果點啊？你做呢個分享之後，佢哋誒，其實佢將個效果就係多咗人，其實嗰啲人咧係其實坊間好多人都係對於營養基本上係嘅都有興趣嘅，咁對嗯於一個健康都有追求嘅，咁所以嗯當我分享嘅時候，其實我本身啦都有去上營養班啦，啊，嗯咁所以我就多咗好多營養嘅知識同埋一啲健康嘅知識啦。咁當我嗯分享嘅時候，就好多人都覺得，咦？其實你都識得啲嘅喎，咁樣就開始去放心去了解咯，係啦，就跟我嗯哋上嚟去，譬如可能了解多啲啊，我會嗯唔會去邀約佢去上一啲營養班，會唔會有興趣嚟聽下啲講座啊？咁佢哋都會去即係會去嘗試去聽咯，係啦，即係透過營養，你建立咗一個即係好 informative 嘅形象啦。你哋營養嘅知識去係啦，分享嘅時候，人哋覺得，咦，都有啲料喎，好似都幾吸引喎。同埋佢哋都可能即係都追求健康都好重要，所以佢哋都有興趣繼續俾你跟進。係啊，有少少，係啊，多係啊，多好好少都有。喎。咁我知道咧，你做銅章要有3隻腳嘅喎。咁你可唔可以介紹下係啦。你嗰3隻腳係咩類型啊？同埋你點樣認識佢哋㗎？嗱，其實咧，第一隻腳咧就係、我媽媽朋友嚟嘅。咁其實佢係本身佢自己都對於健康有個追求啦。咁亦都不斷咁樣去揾一啲即係關於健康嘅資料啊，同埋佢本身佢係好想增磅嘅。咁因為當時我就得知咗啦，就去揾佢啦。咁就同佢講，其實我而家都學緊營養喎，咁會唔會有興趣都了解下我哋劉吹來啊咁樣樣。咁其實佢都當時係即係都抱開放態度嘅。咁跟住就嚟去開始了解啦。咁就跟住去用個產品啦。咁其實咧最重要就係佢用嘅產品個感受係好強烈啊！佢係即時都真係喺嗰個增磅上面有一個好顯著嘅效果啦。咁所以佢用營養產品嗰、個強烈感受，令到佢將呢件事帶俾佢身邊嘅朋友咯。咁可唔可以呢一隻咧，分享用幾多時間去做增到幾多磅啊？其實佢開初用咗大概我諗3至4個禮拜度啦，佢就增加咗應該有成1個 kilo 嘅。哇，都係啊，好犀利。咁響佢嘅形容就係一磅都難求啊，咁但係佢就增加咗一個 基 kilo，佬就佢覺得嗰、喎，個係兩啊個磅幾喎，效果係都有。係啊，佢自己就一個好大嘅感受，好有成就感哦，咯，係啦，係啦，咁啊，從而令到佢對柳吹來同埋你都好有信任啦，係嘛？係啦，係啦，係啦，咁然之後佢都一齊嚟上營養班嘅，佢都有，哦，好好係啊，喎，好好喎。嗯。咁跟住第二隻腳咧，第二隻腳就係其實我媽媽嚟嘅，咁因為我媽媽本身係 stay 喺溫哥華嘅，咁近日啦佢就翻嚟探我，咁其實佢喺1個月前度咧佢就生蛇，咁係啦，咁好痛生蛇都好嘅喎。痛啦，係啊好痛㗎，咁喺啲神經度痛咯，咁哦，喺外國啦，喺溫哥華其實西醫就通常都頭痛醫頭，腳痛醫腳啦，咁都係俾止痛藥你食啦，咁神經痛咁咪就俾神經藥止痛藥俾你食咯。咁翻到嚟之後，其實佢好咗，但係都仍然係痛緊嘅。咁嗯，啊，痛就食得唔好啦，瞓得唔好啦。咁其實佢都同我呻過啦。咁我就都同佢講，我話會唔會都試下去用營養去幫手啊？因為即係我都同佢分享咗，其實我而家呢個平台發展啦，同埋學緊營養。咁當時佢翻到嚟頭嗰幾日咧，就即刻揾咗阿徐醫生出嚟幫手，就做咗一個健康諮詢型嘅諮詢。咁嗯，就開咗一個一條 formula 俾佢啦，咁就用Happy Mix 啦，咁同埋機緣啦咁樣樣。咁開頭
佢，因為我媽媽本身佢係都有一啲中醫底嘅，佢一個好佢食藥啊或者食營養咧，佢係一個會好乖嘅人嚟嘅。咁就嗯哼我哋建議佢咧就頭個禮拜啦，就供多少少嘅機緣去嗯嗯解決個痛症嘅問題啦、炎嗯症啦。咁佢就好聽話地供咗10日，咁就嗯10日裏邊其實頭嗰幾日已經係有好顯著嘅效果。哦咁所以咧就令到佢真係解決到個問題，其實佢自己都好開心咯。咁其實我見到佢開心，我自己都好開心咯。所以係啦。哇，好有強烈嘅感受，同埋我覺得你個詳細記錄做得幾好喎，即係你講到係誒用咗幾耐啦，用咗幾多日啦，同埋幾多日之後開始好明顯有感覺啦，呢樣嘢都好好喎，呢個做得。係啊係啊，咁所以其實佢有咁重嘅感受之後，佢亦都有分享咗俾佢身邊嘅朋友咯。嗯咁嗯而佢身邊嘅朋友聽咗之後，都有幾個上咗嚟做健康諮詢啦，咁樣樣，咁就一路就即係媽媽都好開心，同媽媽身邊嘅朋友都好開心，係啊。嗯，咁就另一隻6%啦，變咗。係啦，其實 actually 佢係9% 嚟嘅。哇，好好喎，九 係啊 percent 喎，係啊係啊穩健係啊喎，係係啊。好好啊。跟住咧，仲有咧，其實另外一個咧就係、我朋友嚟嘅，咁因係為我有去上營養班啦，咁係變咗我自己比起之前嘅營養知識、健康知識多咗，咁我嗯就分享俾佢，咁佢亦都好 buy 呢件事嘅，咁所嗯，以佢亦都用得好好咯，咁而亦都佢都介紹咗俾身邊嘅朋友，身邊嘅朋友都用得好好，咁所佢佢以呢個就唔係九 用佢係邊方面 percent，佢係邊方佢就面嘅？係Healthy Mix 啦，同埋一啲基礎營養素咯。佢本身有咩問題係解決咗嘅？其實係佢本身咧係有一個腳痛問題嘅，咁佢係一個都60幾歲嘅老人家啦，咁其實佢嗰、個即係我哋俗稱叫菠蘿蓋膝頭哥咧就哦，痛啊，咁其實好辛苦去睇醫咯生係啊好慘嘅，因為行又痛，喎，日日都要佢行噶嘛，因好多時候。為老人家係啊，佢哋要買餸噶嘛，係咯，係咯係咯，咁就見到好辛苦，咁然之後我就建議佢會唔會試下用我哋嗰、個即係嗰個關節嗰個配方蛋白啊咁樣，粉咯，係啦，咁關節粉蛋白粉啦，同埋健康精華啦，仲有魚油啦，咁同埋鈣啦，鈣鎂啲啦咁樣。咁哦，就佢自己就開始用嘅時候都唔係好順嘅，咁但係真係用咗大概2個禮拜度，佢都已經開始有效果咯，係啦，咁就佢都分享到俾朋友，咁所以主要我三個條下線呢3隻腳咧都係由營養嗰度係開始嘅咯，係啊，好穩健喎，呢個營養嘅方面嘅能力咁樣。係啊，係啊，無可否認呢個生意營養係真係佔好大比數，係啊，嗯，你覺得嗯。最重要係咩？因為你定咗目標啊，定係乜嘢令到你即呢個月又達標啊，又咁積極嘅咧？咁樣可以做到，即係啱啱上個月可以做到咧。其實都真係因為個心態上面嘅改變咯，嗯哼，咁令到我去真係之前有定目標，但係今次定目標之餘，亦都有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咁而嗯朋友亦都感受到我嗰種可能係一個能量上面嘅轉變啊！呢嗯個佢見到我即係阿 Leo 都好有心做呢個生意，好希望幫到身邊嘅朋友。咁佢變相即係好自然地，身邊嘅人就會覺得都會唔會考慮下用營養去改善咧，或者對健康會唔會真係正視呢件事咧？阿 Leo 成日同我分享。有關於一啲健康啊、生活嘅一啲習慣啊、飲食習慣啊咁樣樣，咁其實佢哋都會開始正視呢一件事，即係你知㗎啦，好多人未必係會咁，雖然佢知道問題喺邊，但係佢未必會正視㗎嘛。咁嗯當我有呢個能量或者有呢個感覺俾到佢嘅時候，你就會嗯我真係諗下會唔會去嘗試去改善呢件事咧？咁我覺得嗯，係即係可能喺呢一個位度係會多少少嘅唔同咯，係啦。你係咪透過分享翻啲見證咧？即係譬如你幫你媽媽嘅朋友啊，你媽媽啊，係。同埋你嗰個好朋友佢膝頭哥痛啊，呢啲咁嘅個案啊，同我哋分享啊，你有冇？都多㗎，係啊，即係係啊，都好多時候可能真係靠個即係我遇到嘅 case 啦，然之後再係同翻同一個 case 嘅人分享，其實嗰個感受係俾得到，譬如我又有影相啦，有見證啦，所哇，謂即係真好係詳細記錄係真係好好緊要咯，好啊，好係啦，好啊，咁就可能拍片啊、相啊嗰啲，就會令到可能我哋嘅 prospect 會更加大嘅機會接受嗰件事。所以咧，我哋喺啲學用做嘅用咧，你一定要係即係好有強烈嘅感受，同埋你要
詳細記錄。如果唔係過咗氣咧，係大家都唔記得咗咧，就變咗就冇咗個個案，就變咗爭好遠啦。咁啊，所以咧爭好遠，係你都做得好好啊呢樣嘢，所以令到你可以有咁，同埋你心態上嘅改變，咁其實都有啲原因㗎。咁點解突然間個心態上會改變咧？定係你有啲目標喺你，即係你好短時間你想發生咧，所以你就會咁樣樣去改變啦。同埋積極嘅態度，真係令人哋係個感受嘅。所以咧，你即係大家都可以諗下，即係一改變個態度嘅，你個態度改變咧，人哋個態度都會改變嘅。係啊，呢樣嘢係啊，真係啊，係啊，呢樣就好有體驗啦。呢樣嘢係嘛？係嗰種能量啦，係啊，係啊。係啊，係啊，係。咁你又有咩令到你咁咧？你同上線嘅關係係點咧？你點樣用到你個系統咧？其實又嗱，其實我同上線就每一日都好緊密嘅接觸嘅，靠 WhatsApp。咁其實好多時候咧，因為即係都好有心啦，上線。其實我上線係 Mandy 啦。咁我同佢嗰個嘅工作嘅頻率係好高嘅。咁每一日都會溝通啦，喺生意上面應該點樣規劃啊？可能佢會俾一啲有用嘅資料我啊。好多時候就我好即係好感恩啦，就係其實佢都好多時候，譬如有啲 case 啦，佢覺得好有用嘅，佢就會即係可能 screen cap 俾我，或者可能俾個例子我，然之後問翻我會點答咧咁樣。咁好多時候我答佢嘅時候，我都覺得我自己都答得唔錯㗎啦咁樣。嗯，但係咧當我答咗佢之後咧，然之後佢俾翻個正確答案我嘅時候咧，就會發覺，咦唔係喎。原來應該係咁樣答先啱喎。咁好多時候就發覺其實真係有一個上線可以能夠俾到一啲咁好嘅資訊我，因為佢哋經歷過啊嘛，佢哋喺呢個生意始終個經驗係高啲啊嘛。咁所以令到我件事就係當我下一次會遇到啲咁嘅情況嘅時候，我係即時可以有一個正確嘅答案，或者一啲好 efficient 嘅資料俾到我哋嘅 prospect。好好啊，得兩樣嘢啦。第一咧，你嘅上線又對你好好啦。第二咧，我覺得係你又好好喎。作為一個中年男士，對咗上線咁信任咧，係好難得嘅呢件事。所以咧，你做得好係好咧，咁你就有好嘅結果啦。即係大家呢個，我哋成日講咩簡單相信照着做咧，其實就唔簡單嘅。係啱啊，咁但係咧，係你已經對上線信任啦，同埋上線又好好啦，好似遊戲咁俾你去嘗試去係作答啦。我覺得你都好自信嘅，我覺得自己答到好啊。但係咧，你又一睇完之後，你又好服你上司啊，又好似佢啱啲喎咁樣喎，係啊，係啊，係啊，咁你就學所以呢啲位到一個就好大學習咯。好好啊！呢個學習方法，大家都可以嘗試嗯嗯，下咧，同啲下線玩下呢個遊戲啦，只要佢估係下點答啊係咁樣，都幾好喎！呢係，個即係大家個關係就係咁樣，成日俾你問下嗯問題啊，你又答下，你又發覺哦，又學到嘢喎，咁樣都幾好喎。咁係咁另外咧，你呢個心得，我覺得都好好啦。咁另外你係你你可唔可以宣告下你將會有咩目標先嚟緊？嗱，其實即係今個月就有少少通脹啦，咁好希望真係再接再厲，keep 到個通脹之餘，衝到個銀章出嚟咯。咁因為其實呢個生意真係Q 係一個好關鍵嘅一件事啦。咁我亦都好想去真係達到呢一件事，嘗試下個感受咯。係你知唔知如果你達到呢個目標之後，你有啲咩結果咧？個結果應該係我起碼可以證明到俾我分享呢個生意嘅人聽，呢個生意喺我身上面都 work 咯。太好啦！最後咧，如果係啦，實際上 Amy 嘅咁獎勵，你知唔知有啲咩？知道咁其實真係有一個 corpus 啦，咁我希嗯，望可以真係 keep 住可以喺上面即係 Q 到嘅時候就講粗俗少少舐埋個 corpus 咯，係啊，哦，好好係啊，啊，一定攞到嘅呢個。咁其實咧，可能你唔知唔知啦。其實除咗呢樣啊係喎，你應該12%去到廣州廠房咧已經達標啦，你已經係銅章 係 QR 完成啦。咁另外咧，係如果你 Q 到嘅話咧，你一定去到無錫噶啦，基本上而家無錫咧，你 Q 一次就得噶啦，而家。收到，係我知我呢個唔記得咗，係係啦，係冇咁成我記得仲有咧，我記得，其實最重要係你 Q 過一次之後咧，你就建立咗呢個可以營運到個21%呢個嘅網絡嘅能力。係呢樣先係最重要。你已經學識點 係 Q，你有經驗，你知道點樣可以 Q 到，你做啲乜嘢係係會 Q 嘅。咁你呢樣嘢咧就係你最寶貴嘅能力咧。你做到之後，加埋 corpus，我諗而家保守嘅4萬至5萬蚊到啦，都可以去到嚇。咁所以係，咧，咁啊實我覺得在太好，係太好啦咁樣。咁所以太好啦，你就係可以隨住個目標去啦。咁如果你今年只係 Q 6個月咧，已經可以去福岡啦。
如果嗯，你 Q 到即係達到標去夠旅遊分嘅話，甚至乎你同你太太可以兩個一齊免費去呢個福岡。咁啊實在太好啦，係啦，係啊，咁咧你係咧一個好好嘅兆頭就因為咧你10月已經開始做童裝啦，咁係，你可以做到11月、12月、1月之前你 Q 一次已經夠啦。咁你如果你一嗯月 Q 到一次嘅話咧，你理論上都相對容易一路 Q 落去，去到6個月啊，甚至7個月啊，甚至去到夠分去到可以去到旅遊分可以去到呢個旅行啦，即係基本上你有3次嗯離開香港嘅經驗啦，仲有本地培訓啦，各樣嘢上台嗯。表揚啦。咁你覺得做成呢個目標對你最大嘅得着係咩啊？其深實做成呢層次啲嘢，我個目標想問你。，sorry，係深層次嘅目標嚟嘅，例如對你嘅形象啊，或者你有冇啲屋企人啊，佢會覺得如果你做到，你會即係好幫到佢哋，或者點樣咧？其實如果你意思係做成功呢個生意係嘛？係啊，做係啊。成功咯，Q 到先啦。係嘅，其實做成功呢個生意啦，其實我相信即係而家我到而家呢個地步了解，就係呢個生意其實係做一個人嘅生意啦。咁我哋有好需要一啲技能啦，一啲影響力啦，係一啲甚至乎我哋説話嘅技巧啦，我哋嘅一啲形象啦咁樣。咁我最想嘅，如果你咁問，就係我希望我可以喺我個女女嘅面前做到一個 role model 咯，因為女女今年9歲啦，咁我其實相信佢哋未來嘅日子要即係我哋而家嘅競爭都咁大啦，咁其實佢哋未來嘅日子當佢哋長大時候出嚟呢個職場嗰個競爭會更加比我哋更加大。咁當我如果能夠做到佢個 role model 嘅時候，我就能夠教到佢多啲有關於我哋喺 Amway 上面學到嘅一啲技能啦。咁我相信對佢未來喺出邊喺到出邊未來嘅即係當佢出嚟做嘢嘅職場嘅時候，一定會有好大嘅幫助咯。一個好慈父啊，一個好嘅爸爸咧，就好想建立自己嘅形多謝啊，象。咁啊，以我經驗咧，係我個女都已經大學畢業啦，都係 MA 工係嘅。咁啊，去英國讀書啦，係咁同埋佢後係，尾都揀咗讀 engine 啦。咁同埋佢嗯都中意爸爸做 MA 嘅。一來咧改善我健康啦，咁另外係係都發覺呢度係令到你好用心跟進你嘅客戶嘅時候咧，佢都學到嗯好用心去跟進人啊，或者對人嘅即係呢啲嘅態度啊，佢都會係從中學習到。咁我上次嗯同佢傾咗深入去傾咧，佢都講翻呢啲俾我聽，我都好安慰，同埋都因為佢而家自己喺英國啦，咁佢都好即係好獨立，可以嗯應付到，同埋佢都係有咩肯同我講咯。我覺得呢樣嘢就係可能喺 嗯嗯，Amway 裏邊，以前我都未做 Amway 之前咧，佢啲咩都淨係同阿媽講嘅，又唔會同我講嘅。咁而家佢都同係我講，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好咯，俾個希望你喺個即係你同個女嘅關係啊，各樣嘢咧，如果你一路都係嗯到你係有個成功啦，咁同埋你喺度學到嗯嘢，佢會見到嘅，同埋佢都會欣嗯賞你，同埋會學習嘅咁咯。咁係。好到最後啦，咁啊，我見到你目標都咁好啦，咁你就可以講下有咩説話想嚟下線講喺呢度，或者你嘅夥伴啦，我冇個下線，你嘅夥伴，你點同佢講喺呢個大氣電波度同佢講咧？有啲嘢。係啦，咁其實無論係即係下線或者伙伴啦，咁其實我都覺得Amway 呢個生意係一個好可取嘅生意啦，咁係一個好 long run 嘅生意啦。咁嗯其實我都知道如果跟一個咁 long run 嘅生意咧，當中會一定會遇到好多嘅高高低低嘅，係啦。嗯咁我好期待啦，我哋快啲去即係達到我哋想要嘅目標啦。之餘，響我哋個高低嘅同時嘅時候，我哋都可以維係住一個團隊嘅心啦，一齊衝上去咯。咁因為我知道其實好多時候 Amway 咧呢個生意真係唔係一個人嘅生意嚟嘅，係一個團隊嘅生意嚟嘅。咁所以團隊嘅 spirit 就好重要咯。咁而我見到嘅係，就算一定係會有好多高高低低嘅時候，我哋都可以一齊衝上去嗰種 spirit 就好可貴咯，係啦。咁呢個就係、即係無論係就下線又好啦，伙伴又好啦，ACD 平台大家旁線都好，我都好希望一齊上，一齊去旅行，一齊開心，一齊經歷咯，係啦。好啊。
我都好期待阿 Leo 同我哋一齊去呢個旅行嘅，因為我覺得真係呢樣嘢好好之餘咧，同埋我感受嗯，到你哋團隊好 warm 啦，亦都好俾到好多 support 啦，即係基本係啊，上咧又係呢個生意咧唔係你自己單打獨鬥，係一個同行者嘅生意嚟嘅，所以咧係係，有咗你同行咧，我都覺得幾安心，所以咧咁我都係你伙伴應該都可以感受到呢樣嘢嘅，咁期待你就嗯再去物色多啲唔同嘅伙伴啦，咁樣啦，咁嗯。你都係啦，咁你仲有啲乜嘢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心得啊？最後，我個心得就其實我自己本身我覺得同團隊嘅合作啦，嗰種即係嗰種bonding 啦，或者可能配合啦，同埋我要知道自己去點樣去改變我自己，去令到一件事去發生咧。就例如好似上一個月嘅銅章啦。我其實嗯哼，都作出咗好多我自己嘅改變咯。咁同嗯埋亦都真係個同我嘅伙伴嘅配合係做咗好多出嚟咯。咁先至叫做有一啲少少成績出到。咁所以如果你問我心得嘅話，我嚟緊要可能一條咁長嘅路，就係我會 keep 住一路都係配合我嘅上線啦，配合我嘅團隊啦，同埋我要作出我自己嘅改變，或者我以前冇唔做嘅嘢，我而家可能會試下去嘗試去做啦，或者我以前冇做得咁好嘅嘢，或者有啲唔好嘅地方，我要點樣去改善，令到自己成為一個更好嘅人，去帶一啲影響俾我嘅伙伴或者我哋 prospect 或者身邊嘅人咯，係啦，好好啊，冇夾過稿嘅，其實你已經成為咗一個老鷹四大條件，慾望、付出、改變、配合，你都有做到嘅。咁所以咧，大家想係，成功咧，就好似阿 Leo 咁樣咧，記得要即係令自己投進成為一個 super 力啦，即係自己係做到有慾望啦、付出、改變、配合啦。你對即係個 role model 對女女嘅 role model 呢個慾望好大啦，咁亦都係係，係你願意付出去時間去即係拓展嗯，呢個業務啊，做好多。係，唔同嘅嘗試嗯嗯，啊咁樣啦，亦都嘅改變你自己，你知道要改變嘅，同埋你亦都好配合你上線教導你嘅方法，你去一路學係，習啦。咁所以咧，如果你係，做到呢個老鷹成條件咧，你係一個 super 力啦，我哋叫做。咁所以咧，我見到你係一個 super 力嚟嘅，所以咧都多應該好快謝多謝，我可以再訪問你升篇㗎啦，咁樣啦。咁咧，好多謝我諗呢個聖靈貴言，時間咧去到已經都差唔多啦。咁啊，咁我都期待下次再見到阿 Leo 咧，同我哋分享啦。咁啊，多謝 Leo 多你咁分享，我覺謝多謝，得學到好多嘢喺你身上。係啊，好多謝 Keith 你，多謝你嘅邀請，好啦，咁我哋就遲啲再見啦，拜好，拜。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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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